我個煲仔飯有咩特色？就係每一煲會能夠掌握到有鍋巴，每一煲都能夠用心去做出嚟。我叫 Jackie， 我鋪頭個名叫常喜煲仔小菜。食煲仔飯你話色香味俱全，有煙啦，有顏色賣相啦，包括埋咬落個肉汁啦，個原材料新唔新鮮啦，個飯粒鮮唔鮮明啊，甚至乎係濕啊或者乾個頭啊，燶定唔燶啊，咁多嘢配合埋，之為主叫色香味俱全一煲飯。好食嘅煲仔飯咧叫一氣呵成，生米煮成熟飯。點為之生米煮成熟飯呢？由你浸完米用熱水去煲個米漿，煲完米多餘個米汁飛咗去，而剩翻幾多水分喺度，而之後再轉翻落個兜度，能夠自然嘅，唔係刻意去做出嚟嘅，自然倒落去。但係控制嘅原材料新鮮不如咧，醃嘅時間都好講究嘅，醃得耐個頭未必係好事，醃得短個頭，咁變咗個肉汁一個嘅鹽味入唔透落去咧，變咗帶唔到個香味出嚟，撞唔到出嚟。點解我要震一震嗰下嘢，即係等個米質鬆咗落去，自然咁樣鬆一鬆，咁能夠你落食物材料，我就輕輕做手攞筷子撥佢落去。即係唔好大力壓到嗰啲飯，唔係壓到啲飯咧變咗有壓力嘅，啲氣孔咧有窿咧，一層一層咧就變咗有罅啦，有罅即係變形咗，煲個飯都凝聚咗咧，成個米質都會好好多，好食好多。要食一個好嘅煲仔飯，食個鍋巴咧，煲仔飯嚟咗，打開個蓋，順時針淋一豉油啦，吸翻個蓋30秒，打開之後咧，沿住周邊唔好刮爛個鍋巴。一嘅起晒啲飯原材料擺晒出嚟，跟住咧起晒啲飯原材料食晒之後咧，剩翻個鍋巴喺度咧，就將佢等佢分離，即係冷縮熱脹，凍翻分離咗之後咧，你輕輕一撬咧，成個鍋巴就起到出嚟。